新嘢，唱我婆，另類啲，揾版本龍乜作曲，村上春樹填詞，然之後揾巴佛落嚟個徒弟收我做徒弟，再揾嗰個肯亞長氣袋嚟幫我練氣，然之後咧有幾多食幾多，跟住就搞呢個宇宙巡迴演唱。諗到咁大，唔俾你突然間生 cancer 㗎？癌症就係唔聲，最好預先有個 plan。抗癌期間無間斷，每年一筆過保障，總保障高達保額500%。最多咪返樂壇。開到飯，棟篤笑，先食碗冷麵學做笑匠，再煲煎雞嚟煎叉燒卓別靈，度完就揾人試，直情照到入醫院，入埋精神病院，分分鐘唔俾你 cancer 復發㗎。癌症可以隨時回歸，保障最好唔同你計。癌症持續抑或復發，唔使諗，一樣有保障。講笑啫，咪回水咯。嗱，我犧牲大啲啊，就當我生 cancer 啦，我揾最好嘅醫院，最好嘅女醫生，唔係最好嘅醫生，然之後揾最好嘅藥，最好嘅療法，交俾最好嘅女護士負責，將佢3年啦，唔係2年、1年，一定清晒，到時又可以唱翻歌劇啦，又可以搞翻棟篤笑啦。冇 cancer， 唔俾你，另外仲有心臟病、中風、伊波拉、喪失語言能力。喂，的士！癌症以外仲有危疾，保障夠闊會更安逸。除咗癌症，更保障心臟病、中風等過100種危疾。你識咁多嘢，幫我 check 下大夫。俾你結咗婚，你會做啲咩啊？結咗婚先去巡個度蜜月，翻嚟順便去月球賞月。哇，講笑啫，結咗婚梗係一齊搵真銀噶啦，咪拍啲有男有女嘅 MV， 又或者拍啲有女有男嘅保險廣告咯。過兒，唔俾佢突然有危疾㗎。配偶隨時危疾埋身，夫妻同保一齊安心。夫婦同時投保，同獲額外人壽保障，幾好啲喎。條橋就係咁啦。橋係正嘅，但係 message 有啲散，要加多集，齋 sell 賣點。準備咗？危疾交互保二，抗癌期間無間斷，每年一筆過保障，總保障高達保額500%，更保障心臟病、中風過100種危疾。夫婦同時投保，同獲額外人壽保障。你留咗親子保費全面保障喎。收到，父母任何一個不幸身故，往後保費全面。用行動在人生舞台守護你夢。英國保誠用心聆聽，實現你心。投保即享高達首2個半月保費折扣。